Hello， 大家好，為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全新嘅產品人參蟲草花膠烏雞湯。仲要係點咧？呢個咧係超方便，一擰就即刻加熱可以飲用，碗都唔使加，匙羹都唔使加，因為原來呢度一開咧佢有埋匙羹嘅。嗱，睇下，旋轉360度，加熱5分鐘，揭開即刻可以享受，仲要勁可以喎！人參蟲草花膠烏雞湯。好啦，我哋即刻試下先。嗱，呢度碗身向左旋轉1圈，好，我哋一齊試下啦。好，仲扭緊。好，咁應該得啦嘛？係咪？扭咗1個圈喎。好，扭咗1個圈啦。O.K. 扭緊咗啦，好，咁我哋而家成日放低㗎啦，咁啊咩都唔使嚟，5分鐘，我都聽到而家有呢個啵啵聲，一陣間咧係會超級滾嘅，好，話喺度，如果加熱當中啦，好，一陣見。哇，咁快5分鐘啦，我都見到咧係出晒煙喎，應該真係超熱嘅喎，好，咁而家小心啲先，呢度咧都係熱嘅，但唔係話超級辣手嘅呢一個位，不過都要好小心，因為真係出晒煙，好，呢度開個蓋，哇，啵啵喺呢度係咪啦？仲有波咁樣，喺呢一度咧嗱有個位置，咁你梗係唔好向住自己啦，好，咁我哋小心啲先，都係好熱嘅。好 ，OK， 哇，真係好足料喎，不得了喎！呢個咧就係人參蟲草花膠，真係超級熱，真係要小心滾到嚟。我呢個揸住咧都覺得佢係哇熱辣辣。好，我哋鬆近少少睇一睇先。好，我哋咧有個匙羹嘅，匙羹睇一睇入面啲餡先，真材實料喎，好多餡我見到。哇，烏雞、人參、蟲草、花膠。好，咁我哋飲湯試下先。